大家好，我係白木書希，歡迎大家嚟到我頻道。咁今日呢係一年一度嘅七夕情人節啦。咁我唔知大家做咗啲咩啦，唉，講起都傷心，好想睇，唉，冇眼睇啊！嗰啲我喺度掃下褲先。你知哇塞啲群組一個二個喺度晒咯，之後我十副黑超都唔夠用，閃到啊，閃死人咩想黐線嘅都，唉真係冇眼睇佢哋，成堆閃到，之後我特登寫咗篇嘢叫佢哋，唔係寫咗篇嘢，寫一句嘢話，佢哋唔好再放閃啦，黑超唔夠用啊，要攬要錫，返屋企先做啦，唔該。之後講咗一句咁嘅嘢，之後全場爆笑，唉，真係好灰啊！點解佢哋會咁做㗎？好啦，但係我哋今日唔係嚟訴苦嘅，我只係等陣啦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就啱啱我 WhatsApp 唔好意思啊。咁咧，我哋今日訴苦嘅，我係今日諗住就講話，即係同我哋大家講一聲七夕情人節快樂。希望天下嘅所有情侶都可以有情人終成眷屬。唉，呢句講得好辛苦，唔想再講。好憎啊！突然間好憎七夕啊！唉，點解邊個創造七夕呢樣嘢㗎？但係我哋呢啲喺度傷心，睇住人哋嗰啲喺度曬閃到啊，閃死人咩？唉，好啦咁祝大家七夕情人節快樂！得閒就夜啲衫，得閒夜晚嘅時候就望下個天啊，睇下會唔會真係見到嗰個星座啦吓。咁我哋今集就到呢度先啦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就左下角俾個 like，可以右上角撳個訂閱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